Hello 各位，又到開箱嘅時間啦。咁今日咧，我手上呢個 Hermes 咧就係佢今期出得比較 hit 嘅一個 size 嚟嘅。我哋一齊睇下係咩款啊！大家就睇下呢一個先，就係呢一個 Evening 23cm。係啦，咁呢個23cm咧就之前咧如果覺得咧16cm 咧就比較細嘅 baby 咧，咁你23cm 咧你就會覺得啱啱好。16cm 比較細，29又覺得太大喎。咁呢個23咧其實係最 fit 最啱嘅一個尺寸嚟嘅。咁啊當然佢可以側孭可以斜孭啦。OK， 咁入面咧有一條帶咧就可以較長啲。咁之前咧16咧係條帶係冇得較噶嘛，即係長短嗰啲冇得較。咁同埋佢呢個帶咧係你自己可以拆咗佢，即係可以自由咁樣組合。你可以用翻自己嘅帶，或者你可以配翻啲靚帶，咁啊做一個日常嘅配襯都可以。咁我哋講下個容量。咁呢個容量嘅話咧，咁佢呢個23呢個容量咧就可以裝到個 iPad 啦，裝到 iPad， 裝到一個大機電話，咁銀包啊、日常用嗰啲紙巾啊咁樣化妝嗰啲全部都可以㗎啦。咁另外後面咧佢多咗一個呢個位，咁同29一樣啦。咁啊16號係冇嘅呢個，後面呢個位咧可以俾你放下啲八達通啊，或者你放下啲普通卡咁樣都 OK 嘅。嗱，咁呢個就同29嘅設計一樣。咁另外啦，我哋講下個色咯。就色咧，黑色咧就係一個最 common 同埋最熱襯啦、最保值啦，係黑人呢個色嘅一個色通嚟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入手係絕對唔會過時，亦都絕對保值嘅一個款式同埋一個尺寸款式同埋顏色。咁你有興趣就自己留言話俾我聽啦，拜拜。